一隻隻咁樣樣嘅。有限度嘅喎，係規模嘅喎。因為如果佢講嘅就可能佢太快，甚至我覺得行嗰個都係。佢唔想入鏡頭喎，知唔知？個遠征路去邊啊？我都唔記得咗。不過唔係，嗰日因為行咗唔係好多，呢度好多啫。你行咗嗰邊，即係我哋。